好多人問嚟到澳園有啲乜嘢治療可以做？我哋有針灸治療，我哋有拔火罐，我哋有熱射頻筋膜刀，我哋有衝擊波治療，我哋有手法按摩，我哋有伸展治療，我哋有姿勢分析，我哋有運動治療，我哋每日處理奇難雜症怪痛問題，一齊為世界創造好痛苦條件。